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講一個超級重要但容易被忽略嘅話題：人工智慧 AI 嘅黑暗面。你知道嘛？AI 唔止幫我哋做功課啦、推薦影片啦，其實啲 hacker 都會攞嚟做壞事嘅。咁今次咧，我咧就借助呢個係 TikTok 裏邊一個叫 Marv Open 嘅人啦，咁佢就幫你去嘅內容啦，咁去了解翻啲嘅啲 hacker 點樣係用 deepfake 嘅技術啦，來地呃人，同埋係點樣防範嘅。咁 AI 咧本身咧就係好似一把刀咁樣啦，咁佢冇好壞嘅，咁佢就係攞起刀嘅人啦，做菜定係行兇啦，定係攞嚟做壞事啦，讓攻擊變得聰明同埋難防嘅。咁你知道嘛？呢個咧係一個超級大嘅產業嚟嘅。網絡犯罪咧都有高達成1兆嘅美元嘅。咁預計未來每年咧，因為網絡犯罪所損失超過10兆啦。咁其實如果係網絡犯罪一個國家啦，咁佢已經係一個全球嘅第3大經濟體，僅次於美國同埋中國。咁呢啲黑客組織咧，呢啲 Threat Intel 呢啲嘅 Threat 嘅 crime 嘅組織咧，咁其實就分工超細啦。咁佢有客服啦，有技術支援啦，有招募新人嘅系統，完全係好似一間公司咁樣嘅運作。最可怕嘅事咧，其實啲網絡攻擊咧，其實都係因為人類嘅犯錯啦。譬如點擊一啲嘅 hyperlink 啊，有開咗一啲 malicious 嘅 file 啊，咁或者係俾人係扮一個譬如係365嘅 login 啊，做密碼咁樣，但係又冇開 2FA 啊，咁呢啲咧就係令到一啲 AI 讓呢啲嘅騙局咧更加有說服力，你更加唔知道嘅真相係乜嘢。咁咧呢啲嘅因素啦，譬如係做一啲嘅awareness 啦，係啦，點樣防範咧？咁譬如係喺啲 action 嗰方面咧，係避免去做一啲 click download maintain 一個好嘅數位嘅警覺性啊，同埋就係去能夠令一般嘅 user 都能夠有能力去辨識呢鋪潛在嘅威脅。咁而家 AI 咧 enable 咗有4個嘅層次啦。第一個層次啦，咁譬如係一啲嘅逆向嘅心理操作啦，咁佢會其實啲 hacker 咧就會用一啲嘅特別嘅方式去問 AI 啦，騙過去嘅限制啦，令到佢哋幫佢寫一啲壞嘢啊。咁當然其實而家係有啲 predefine 咗嘅所謂嘅一啲嘅紅隊嘅一啲嘅 LLM 啦，咁其實就已經唔需要特別係繞過呢啲嘅防範機制嘅，咁其實本身已經係可以做到寫 malware 嘅功能嘅。咁佢哋亦都係用一啲嘅 jailbreak 啦，咁譬如係有啲DAN 或者係啲嘅 technique 啦，咁去令到個 AI 啦，咁去 restrict 咗呢啲嘅provide 呢啲 restrict 咗嘅 information 嘅。咁亦都係頭先講啦，咁佢亦都係自製嘅一啲嘅 AI 嘅 model 啦，譬如 Warm GPT Pandas GPT咁佢呢啲做
一啲嘅犯罪嘅用途嘅。咁亦都係用呢啲嘅 AI 嘅 leverage 啦，咁去做一個 automate 嘅攻擊。係啦，亦都係等佢自動去尋找一啲有問題嘅 target，咁去執行個攻擊嘅，就唔係人手咁去掘出嚟啊咁樣咯。咁 Deepfake 嘅技術咧，令到騙局更加真實嘅。咁 Deepfake 咧就係用 AI 造假嘅照片啦，同埋影片啦。咁而家只要係一張照片啦，15秒嘅錄音啦，就能夠係複製佢嘅個人啦嘅面啦，同埋個聲音噶啦。咁呃過你同佢啊。咁用呢啲技術咧嚟做假新聞啊、SEO 詐騙啊、呢個 social engineering 嘅詐騙啦。咁甚至係一啲嘅名譽嘅攻擊啦，咁都係後果非常嚴重嘅。咁佢呢啲嘅 tactic 咧，咁譬如係點樣去做點樣去做呢啲嘅心理嘅 tactic 咧？咁譬如係扮一個好權威嘅人士啦，去講一啲嘢啦，假嘅信息啦，或者係製造一啲嘅急切性咧，話有啲嘢好 urgent 啊，要俾一個好壓力你啦，咁去做一個好快嘅決定嘅。咁亦都係有啲係精心策劃一啲 personalization 啦，睇翻你個人有興趣嘅嘢咧，就係 custom 埋個 AI，咁去嘗試係去人哋落答嘅。係啦，咁亦都離不開一啲嘅 emotional 啦，一啲情感上嘅操控啦，譬如一啲恐懼、貪婪啊，或者好奇啊，都係能夠係繞過呢啲嘅理性嘅思考啦，令到你係做出一啲錯誤嘅行動嘅。咁最後啦，AI 雖然係好厲害啦，但係其實我哋都係要靠翻人類自己啦，做一個人類嘅防火牆嘅。咁咧就要保持警覺啦，提供呢個係一啲嘅資訊嘅素養啊，唔好輕易相信啦，唔好亂咁點啲一啲嘅 hyperlink 啦，咁先至係保持自己不受被騙咁樣嘅。咁今次就分享呢個影片啦，就去到短片啦，去到呢度啦。咁記得按 like 啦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 啦。咁下次再會係用呢啲好簡短嘅10零20分鐘啦，去分享其他嘅 topic。拜拜。